Yo，what's up，konnichiwa，大家好。開頭先問大家一個問題，你覺得整一個咁樣嘅 coffee corner 要幾多錢呢？我個 coffee corner 咧大概就係咁啦。一句去概括我呢個 coffee corner 嘅話咧，就係麻雀雖小，不過都五臟俱全嘅。咁講咗咁耐，究竟成個 coffee corner 誒嗰啲設備啊、啲架啊、裝飾啊等等要幾多錢咧？總共係要18萬 yen。即係大概9000港紙，1萬蚊都唔使，就咁講個總數，大家都唔知筆錢用咗喺邊度噶啦。咁首先講下個價先，就要價4500 yen， 200零蚊港紙。第二樣嘢就係呢啲木板啦，一塊要成1000 yen， 我就買咗3塊。Espresso machine 原價要8萬 yen， 我嗰陣時買就唔知咩特價，7萬 yen。Grinder 啦，呢個32000 yen。Hario 嘅 electronic kettle 13800 yen， 一個燈1600 yen。同樣係 Grinder Easy Presso 嘅 K Plus 就1300蚊港紙。黑鏡 Black Mirror 啱啱好似買咗7000 yen。Pitcher 杯啊、啲濾杯啊、裝飾啊、啲兜兜啊，加埋就大概我諗2萬 yen 左右啦。所有嘢加埋就係18萬 yen， 17萬幾，9000蚊港紙。咁你又覺得9000 yen 一個細細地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嘅 Coffee Corner， 你又覺得值唔值呢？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咧，就俾個 like 我。share 埋條片俾你身邊中意咖啡嘅朋友，我哋下次再見 ，see you next time，cheers。